舊樓本身咧都有好多橫梁同埋震嘅，咁我哋咧會喺新牆嘅時候咧，就可能盡量就翻一啲震嘅位啦，作出一啲修飾啦。咁但係天花上面咧都要靠個做假天花咧，先可以修飾到上面嘅橫梁。咁今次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就嘗試用啲弧形啦，去淡化原本天花嘅橫梁，同埋咧我哋都利用咗兩個唔同高度嘅假天花啦，去劃分出客廳同埋飯廳兩個位置嘅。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啦，喺冷氣機上面咧，我哋兩邊咧都用咗唔同嘅方法去處理。咁呢個咧相對就會 technical 少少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咩問題咧，我哋其實都會按照翻每個單位本身嘅情況咧去就嘅。咁只要嚟我哋裝修咧，都會幫你拆掂佢。我哋咧同樣啦，同上次一樣咧，都做咗一個日式嘅浸缸嘅。咁今次咧仲係一個升級版，做埋喺隔離咧一個企缸嘅。咁之前咧都有片介紹過點樣整㗎啦。其實個浴室如果 keep 得好咧，到下次裝修咧都未必需要再整嘅。投資多啲錢都係值得，起碼自己用得爽先啦。你話係咪？